點解咁多人都中意去泰式餐廳食呢個咖喱大蝦呢？其實呢真係幾好食噶，不過而家呢喺屋企就可以做啦，而且佢嘅味道一啲都唔輸俾出邊餐廳噶喎。哇，土豆已經很入味了，怎麼樣？好好吃，真的有外面泰國菜的味道，是吧？呢啲螺絲蝦點賣啊68嗰啲啊，68嗰啲啊， ？68啊？呢啲有公啊？有直接爆膏，隻隻爆膏。係直接爆膏。嗱，而家咧又到放暑假期間啦，咁咧日日煮咩菜俾小朋友食咧，都係好頭痛嘅一件事嚟嘅喎。咁咧今日娟姐就分享一個好受小朋友中意嘅菜，咁咧就係咖喱大蝦啦。嗱，首先咧我哋嚟處理一下大蝦先。嗱，好似啲蝦鬚啊、蝦腳呢啲咧，同埋個蝦頭比較慘口嘅地方啊，我哋都要將佢剪咗佢。跟住咧將個蝦位抽出嚟，再喺個肚仔嗰度開上一刀。嗱，我哋搭配呢個咖喱大蝦嘅薯仔咧係好重要嘅喎。我哋咧一定要買呢種黃肉嘅，因為咧黃肉嘅咧煮出嚟佢先夠粉啲㗎。咁咧嗰啲如果係白色肉嘅咧，佢就比較爽脆啲。咁嗰啲咧就適合做蒜料土豆啊、涼拌土豆絲啊，呢啲咧就適合白色肉嘅。咁咧黃肉嘅咧就適合煮嘅，因為佢比較粉啊啲肉啊。跟住咧我哋就先將佢批皮先，再將薯仔咧切成大塊少少。嗱，因為薯仔咧佢係澱粉含量比較高嘅，我哋一定要過一過清水，咁樣嘅話咧就唔會氧化變色啦。洋葱咧我哋就切成咁樣嘅小方塊，跟住咧平底鑊放油，先倒入薯仔去煎一煎佢。好多朋友啊都擔心話啲薯仔驚唔熟啊，其實唔需要擔心嘅，只要你咁樣煎過嘅薯仔咧，稍微煮一煮就好容易熟噶啦，而且又香又粉嗰種啊。用中細火係咁樣慢慢咁樣煎。嗱，煎到金黃色咧，我哋就先起鑊，跟住咧鑊度再加翻少少油，再倒入螺絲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就要大火啲啦，將啲蝦殼咧炒至金黃咁樣，跟住加入洋葱，再繼續炒香佢。嗱，咖喱大蝦就肯定少唔到咖喱啦，兩隻口味有唔辣有微辣嘅，同埋分別咧係加咗椰子粉同椰漿粉嘅。配料表咧都係非常之乾淨，冇咁多亂七八糟嘅添加。嗱，好似我鑊中嘅嗰啲大蝦嘅份量咧，我就用到1半嘅咖喱。而家咧呢個咖喱塊咧就出咗新嘅口味，咁咧出咗一個微辣嘅，食得辣嘅朋友咧就可以試下呢個微辣嘅喎。咁咧好似小朋友唔食得辣嘅話咧，就用翻呢個椰香味嘅就得啦。跟住咧我哋就放入咖喱塊，同埋咧加入冚個面嘅純淨水，冚翻個蓋先燜佢3分鐘先。呢個時候咧可以加入薯仔啦。兜佢幾下咧，繼續冚翻個蓋，再燜多佢4-5分鐘，咁樣就得啦。好似而家咁，啲薯仔同大蝦已經吸晒啲咖喱味道啦。每次煮呢個拿手菜啊，屋企啲小朋友咧肯定爭住食噶，咖喱味濃郁，真係超正噶。嗱，呢個薯仔就咁樣煮就已經係好粉噶啦。而家想食咖喱蝦，真係唔需要再出去外面食啦，自己喺屋企整，真係有1秒鐘飛到泰國嗰種味道。就係咁樣食都好好食啊！